應該係呢邊先啱，呢邊先啱，呢邊先啱。咁啊一路去咧就可以去到荔枝灣涌，即係早幾日我哋食糖水上嚟嘅就分題啦。佢件青瓜你要夾埋一齊食㗎，我食咗一係嘛半先。？應該係咁㗎啦。我哋講緊嘅係咩咧？就係佢件分題下邊有青瓜，我認為係夾埋一齊食。真係個調味咧，唔係話淨係得個好酸嗰種味嘅，咁啊梗係酸味梗係有少少，酸甜都係好積足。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如意坊地鐵站，我哋爭啲唔記得咗添，6號線啦。咁啊之前咧我係成日向大家推介6號線周邊有咩好玩好食，咁有一段時間冇提醒大家，因為觀眾咧不停有啲新嘅入嚟噶嘛，我就提醒下大家啦。不過6號線周邊咧係好多嘢玩好多嘢食嘅，包括今日我哋去嘅如意坊地鐵站咧行過多寶路咧就一步之遙嘅啫，咁嗰條馬路就到㗎啦。咁啊，至於6號線周邊仲有咩好嘢玩好嘢食？北京路啦，係北京路又係6號線周邊嘅。海珠廣場啦、黃沙啦，甚至乎可以講咧6號線中間呢一段啊，都係為咗旅遊而開嘅。我講啊嚇，我講嘅嘢係東山口啦，係嘛？好多嘢玩，甚至乎你話咩團一大姐、越秀南嗰度都係好多美食嘅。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如意坊地鐵站，咁啊呢度就最近啊去多寶路啦，前面嗱過咗呢條馬路。咁啊點解呢度哇好似一個工地咁咧？其實好簡單嘅，因為嗰個流化湖咪話要整個隧道喺下邊穿過個湖嘅，緩解金沙洲嘅交通壓力嘅。嗱呢度整緊啦嚇。總之就每一次行過我都睇下佢嘅進度如何，監督下咁咯。講笑啫嚇，梗係講笑啦。輪到我監督嘅咩？因為通常啲工地周邊咧都係好多呢啲小食。哇！講咗我哋結婚個女出世，到依家一路喺度講，一路喺度講，嘿30年都未止啊！冇30都20年㗎啦，唉！嗱喺呢度過馬路，如果大家想翻嚟呢度遊玩又冇車唔想打車嘅話咧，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先由B 出口出嚟，因為如意坊地鐵站都得2個出口嘅啫，因為整緊地鐵啦。喺嗰個出口出嚟其實一樣嘅2個出口，咁啊 B 出口近啲，喺度過馬路啦，前邊就已經係如意坊啦。面前呢度咧就係黃沙大道，咁啊因為春天咧天氣啊不是太穩定，經常啊會落雨啊，所以啊個天啊比較陰。咁啊而家咧係晏晝嘅4點半啦，啲同學仔啊放學啊，阿爸阿媽啊接放學㗎咁。咁仲有呢條路咧，其實我啊大家建議City Walk 嘅，即係行入嚟啊攞腳行嘅，好似我平時咁嘅，就唔係好建議坐車嘅嚇。至於今晚要食咩咧，就話算係咁嘅。上次大概農曆新年之後咧，咪同老婆過去過嗰個叫做德寶路咧，咪有個食湛江菜嘅。其實好老實講嚇，不怎麼樣嘅啫，我都唔怕講埋啦。所以喺影片裏邊咧講得比較少就係咁啊。咁今日咧就聽老婆話，佢介紹佢叫做小松樓啊，好似叫做喺對面嘅啫。而家係4點半，我哋冇理由咁早就去飲食㗎，咁啊帶大家行下街。呢條路其實上次都行過㗎啦，好多嘢行啊！好多觀眾咧都曾經喺呢度住過，因為我知道咧佢哋叫我幫佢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嘛，包括喺呢度行入去啊，嗰啲巷仔啊，嗰啲屋舊到不得之了嘅。係啊，因為又保留到有啲係點解咧？佢唔係嗰啲樓盤啊，佢係入去睇嗱，老婆好啊！呢個叫流慶新橫街，唔係呢度啊，但係都好有味道，行前2步睇下啫嘛。你睇下呢啲屋，你睇嗰條渠，睇唔睇到啊？上次有觀眾就係叫我幫佢揾，不過唔知係咪呢間呢間屋啦？呢間屋好睇啊！呢啲係建國啊，唔止80年啦，我睇70年啦，70年代啊嚇，唔一定唔係90啊。90啊，馬賽克外牆就係90年嘅。咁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其實係可以去講到廣州一中嗰個地方嘅。咁啊捐啲路仔就過得到，佢自己唔係好遠嘅啫。咁啊再去就已經係黃沙㗎啦。我咪話黃沙附近有咩玩多嘢玩咯，成個西關都喺晒黃沙。什麼大同路啊，逢源路唔係嗰個叫咩路啊？松桂路啊嗰啲，全部都喺晒黃沙。文化公園地鐵站啊，又可以行去上下九，超刺激㗎！如果你哋翻到嚟廣州遊客啊嚇，你點都諗唔到去邊。諗下北生同你講過，地鐵6號線中間幾個站，北京路開始，一路到呢個叫做如意坊地鐵站，幾個站你 random 揀嚇，
冇所謂嘅。咁你時間多咪逐個地鐵站度玩半個月都得啦。係啊，再嚟呢度咧就係西關培英中學啦。咁啊好嘢嚟㗎呢間嚇，呢個西校區係都係大概呢幾個位置啊。因為附近咧當時係有好多學校嘅，講緊係清末民初嗰啲時候咧，喺附近咧係有好多校，譬如話嗰啲幼師學校啊。女子護士學校啊，嗰啲全部都喺呢度附近嘅。呢啲屋咧係好有歷史，當然我面前呢啲就唔係話由清朝擺到依家，我講話係你都覺得唔會啦。咁同埋咧，之前咧咪試過去睇煙花嘅，其實咧喺呢個樓盤上邊睇煙花咧，即係香港嗰邊啊，超正。係咁，但係今日咧呢條路咧係掘頭嘅嚇，我哋唔行得嘅，我哋行翻出去，好複雜，翻到嚟西關呢度嗰啲路。即係如果由細喺度大嘅，就梗係好熟啦。但係其實佢一個圈咁噶嘛。間學校擋住咗，咁啊而家學校都好靚啊！之前都帶大家去睇過一中嘅，裏邊都係好靚嘅。香港觀眾唔知我成日講俾一中、二中、三中係咩意思？其實咧，我哋廣州啊嚇，唔好講國內啦，廣州好多學校啊，尤其文化大革命嗰陣咧，佢將好多學校咧嗰啲名啊改咗佢，咁啊用一個數字嚟代替嘅。譬如話我初中嘅廣東華僑中學啦，咁啊人稱僑中，但係咧其實嗰陣俾人改個名叫14中嘅，咁諸如此類，仲有好多，我都冇辦法一一細數啦。就喺呢度行翻出去往右轉，咁喺嗰度咧仲可以去到河涌啊、河涌邊啊各種咁樣嘅。咁而家春天嚟啦，你睇嗰啲樹木就開始發芽咯。廣州嗰啲樹木咧落葉咧就喺春天嘅，外省落葉咧就喺秋天嘅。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嗰啲芽伸出嚟嘅時候咧，舊嗰啲就會落咗啦嘛。棉花都開晒。木棉花未至於晒，但係都已經開咗好多啦。呢啲咧係最能夠揾得到咧廣州嗰種老味道嘅感覺。因為我細個咧，我外婆啊住喺廣惠路附近嘅，咁都係有呢種感覺。不過地下咧就而家呢啲梗係靚咗好多啦嚇，都係嗰種咧人情味啊。點解成日話人情味？其實咧就係嗰啲舊屋咧，咁佢以前用嗰啲磚啊唔同而家噶嘛，咁佢因為廣東潮濕多啊。一潮濕嘅時候咧，咁佢有啲寒氣滲出嚟嘅，大概就係嗰種感覺咯。我哋咧繼續往前邊行，上次想去爭啲去，冇去到，走咗去食腸粉嗰度隔離嘅應該係昌華大街嗰度嘅，咁我哋去嗰度行下。至於呢度咧就係荔灣區教育局啦。上次亦都講過，如果再往前少少，又有一間大醫院。呢間醫院幾好㗎嚇，產科好悠久歷史㗎啦。咁啊，亦都係如果我冇記錯啊，上次有做功課係建國之後咧第一間婦產科醫院嚟嘅。因為嗰陣點講咧？第一啊，戰亂啦嚇。第二咧，確實女性嘅地位並不是太高啊。咁但係咧，廣東人、廣州人咧就有啲智慧。即係會有間婦產科醫院擺呢度。大家有留意早幾集咧，我哋咪去到食糖水嗰度嘅，喺荔枝灣涌嘅呢度就係荔枝灣涌嘅一部分啦。咁啊嗱，呢啲錢啊該使啊，係咪？整到幾靚嘅燈籠，上次仲有乜知而家未夠鐘開燈咁解嘅，啲小朋友喺度讀書咧幾開心。嚟到呢度啦，呢度咧廣醫三院，呢度咧就係西關培英中學，都係好悠久歷史嘅。不單如此，呢度仲厲害，呢度入去咧就叫做昌華苑啊！喂，呢度入去勁啊！咁裏邊咧係可以揾到好多好舊嗰啲西關大屋，
就大概咧就摩登少少嘅，啲洋行路啊、13行啊嗰啲咁樣嗰種真係清末民初嘅感覺。呢個咧就民初多少少嘅。荔灣區旅遊業越嚟越興旺，多咗遊客，好多咗呢啲鋪頭仔啊、咖啡店啊。嗱，呢個整得幾靚，坐喺呢邊飲咖啡。同時咧又有呢啲爛屋嘅喎，呢間屋爛到好似啱打完仗咁啊，係咪啱打完仗？應該拆緊，係可能拆咗佢翻新，整嗰間大屋，可能係啊。係，可能係啲產權又拆得啦。不過呢啲又未必拆得嘅喎，呢啲佢只能係翻新。我記得佢搞咗好耐㗎啦工程，佢可能係等緊嚟翻新，要報批啊各種好複雜㗎，因為呢啲屋舊啊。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嗱喺呢度啊，呢度就荔灣區啦，西關嚟㗎啦。咁但係呢啲大屋咧，有少少似東山口啊、龜崗上邊嗰啲咁樣好獨立嘅別墅嚟嘅。好似譬如面前呢一間咁啊，幾舊琉璃瓦，應該冇人住，啲就有人住嘅，佢寫咗門牌，夜晚喺度住都幾安靜啊。其實係有啲係有人住嘅噃嚇，譬如好似呢啲咁啦，呢啲係有人住，因為我曾經見過有人入去送水呢一間，我淨係講呢一間啫。咁多衫，係啊，咁多衫掛住。喺呢啲地方咧揸呢啲車仔好啊，幾細部，兩門嘅喎，嚇真係呢個係咩牌子啊？我都唔知哦，Benz 嗱嗰度寫住梅賽德斯 Benz 啊嘛，係咪？啲已經翻新過啦，之前我記得呢間屋都係好殘好舊啊，翻新完就咁咯，係，又或者轉讓咗啦嚇，有車位，呢度最好咧就係同西關係絕無僅有㗎啦，就係門口有車位。嚟到呢度咧，見到呢兩間，其實我一直都嘗試過揾過呢兩間屋嘅歷史嘅，但係咧都揾唔到啊！好似呢種圓形嘅露台咧，不多見啊。通常啲大戶人家咧，好大戶嗰啲咧，先至有嘅啫。同埋佢冇講個主人係邊個咁啊，講嗰啲歷史啊，嗰啲窗花幾靚啊咁嗰種嘅啫。仲發現一隻貓咪添，咦有嘢食啦！你睇下。梗係想食啦！喺嗰邊，呢邊。哦，變兩隻我得。叫晒出嚟啦！叫埋嗰個出嚟啦！嗱，有兩隻貓咪，佢呢個識食啦，佢會食啦，佢成日都走埋嚟我攝影機呢度揩嚟揩去。哦，貓咧仲跟住我哋啊，想陪我哋去食飯啊！有，梗係有。啲水啊啲。我哋咧就兜咗一個圈，其實行翻出去外邊咧就係河涌外邊話先頭有啲小朋友喺度玩嗰個位置咯，應該係呢邊先啱，呢邊先啱。咁啊一路去咧就可以去到荔枝灣涌，即係早幾日我哋食糖水嗰度。喺啲樹底咧又有啲叔叔阿姨喺度打下牌啊、傾下偈啊、湊下孫啊。咁呢度咧就叫逢慶西苑，我記得咧有條巷仔係可以一穿出去咧就去得到永慶坊門口嘅。西關嗰啲路咧四通八達啊，就彎彎曲曲㗎，我唔好搏啊，真係行翻大路好過。同早幾日見到嘅一樣咧，一樣都係會有人釣魚㗎，係啲發燒友喺度釣魚咯。仲帶埋啲狗狗，出咗嚟呢個方向啊，永慶坊嗰度啊，恩寧路啊，嗱識行咧就係咁啦，唔識行咧就好似我咁噶，兜下就兜咗嚟永慶坊咧，前邊轉左就可以過得翻去嘅。將有歷史嘅建築物就改造翻，係啦。咁今日我哋就應該唔會買餸啦，附近行一行兜一兜咁啊去食晚飯咯，嗰個小松樓佢會唔會好多人嘅咧？唔知啊。
咁對面咧就係西關培英小學，應該係叫做。咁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放學時段，學校門口咧一定係會塞車嘅。咁其實咧，通常呢啲即停即走咧，警察先生咧都唔會話過多干預嘅咯。咁啊，因為小學生咧係要怕佢有唔安全啊嘛，咁啊，所以保安叔叔係會好嚴格嘅。至於呢邊過去就係永慶坊，佢唔去啦，唔去啦。我哋唔去永慶坊住啦，咁啊，我哋可能食完晚飯先過去散下步、行下咁咯。呢度又整得好靚喎，有壁畫添喎，嗰啲燈籠啊掛滿嘅。其實咧要整靚佢咧，唔係話一定係使好多錢。老實講啦，使整啲燈籠都唔係使好多嘅啫嚇，但係咧真係會好靚嘅。咁會唔會着燈？我估又未必會嘅喎，因為佢淨係掛上去嘅啫。我知得㗎嘛，係啊，所以說。廣州中山咯，廣州旅遊業梗係興旺啦。呢啲景點唔係人做出嚟啊嘛，簡單修葺過就得㗎啦。咁又見到中山嘅旅遊巴士咧，就係呢個啦。坐得幾舒服喎，呢種雙層特別高。哇！對面嗰棟樓上整到咁靚嘅，係做咩嘅？應該係食飯㗎。就係呢度，糖水鋪啊，整到咁靚嘅喎，搞到我等陣想上嚟試下先。食燕窩嘅咁啊不必啦嚇。呢度寫住糖水鋪。咁至於我哋咧就去前面嗰度轉悠食晚飯。咁市場今日就不去了。琴日就買咗咁多啦。我哋食咗晚飯，再過永慶坊行下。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呢度咧咪有個酒店嘅，都唔算話好貴嘅，喺附近嚟講，性價比係比較高㗎啦。咁如果係想住得好啲嘅咧，就住翻永慶坊裏邊咯。呢個價格咧，我睇下今晚幾錢先。查到啦，370蚊一晚。咁我覺得反而住翻尖雲酒店好過啦。尖雲即係喺裏邊，但係冇窗嘅，平。佢分咗咁樣嘅，喺永慶坊裏邊嘅嗰間酒店咧分咗兩種嘅，有窗800幾，冇窗啊400蚊出頭。我講今晚啊，呢間咧就370蚊今晚，370蚊一晚。今晚就係呢一間啦。樓下有飲茶咯。咁但係其實離永慶坊都係近嘅，又唔需要行好遠嘅。身後邊嗰條路咧就係先頭我哋行過嘅多寶路啦嚇。咁一路往前行都係好多嘢食嘅多寶路，好點講咧？好傳統嘅，可以行到去長壽路地鐵站，又可以睇下本地居民的生活啦，睇下賣下呢啲小飾物啦。睇下啲共享單車啦、電動自行車同學仔放學啦，同埋呢度又有得飲茶嘅。咁等陣咧應該有位啊！如果等陣嗰度冇位，我哋可以試下嚟呢度飲茶。唔飲茶，我想食飯但係都有打折嘅呢個係。咁6.8支。翻嚟市場周邊，今日唔入市場啊嚇，有餃子賣啦、炳記。咁前邊咧就係我哋食飯嘅地方，同埋咧就喺我哋平時中意去嗰個市場嘅樓上嘅啫，就喺呢度。咁上次咧我哋就喺對面嗰度食湛江菜嘅。咁下邊就有啲叔叔阿姨喺超市買下餸咁樣咯。呢就係平時我哋嘅生活嘅嚟嘅。哇！嗱就係咁樣啦，幾斜呢度小松樓係嘛？幾好喎！好難得咧喺西關呢邊咧，嗰啲餐廳咁舊式嘅咧，係仲有電梯嘅。要上3樓，我哋係唔行樓梯嘅。2樓係打麻雀嘅，同埋多寶雅居粵菜館同埋巨峰旗派兩個都有。誇張，大家都唔知我哋坐緊張咩凳。
訂滿喎，後邊原來已經啊！諗都諗唔到。而家5:12，我哋2分鐘之前上嚟嘅，就已經訂滿啦。我哋咧係要對住幅牆嚟食晚飯㗎啦。咁啊，就點解又咁火爆嘅咧？係咪真係好好食咧？咧讀下餐牌先啦。因為咧佢係下邊就係臨街啊，咁啊，所以咧裝修都幾別緻同埋幾新嘅。餐廳面積啊唔算勁大嗰種，但係咧餐台間距咧都係好闊落嘅，坐得夠舒服啊！同啲親戚朋友嚟食下西關美食啊，咁啊幾好㗎嚇。雖然咧就唔可以講話叫私房菜，但係咧餐位就不算太多嘅。咁啊呢啲係小食就肯定唔係我哋嘅選擇。呢個得意喎，嗱我啊唔食嘅嚇，但係呢個酥香角脆係咪即係炸嗰個雲吞皮係啦？我估係嘅咋嚇，咁再嚟包心翅肚，大連包28蚊一位啫噃，不過呢啲應該係鮮包嚟嘅啫，後邊有個殼噶嘛，係嘛？應該係鮮包嚟嘅。咁啊鮑魚燜雞咧，一品煲叫做，上邊就係水晶雞，雞就但係冇得淨係叫。係咯，佢一隻。呢啲芳村平靚正好多，唔係話佢唔好啊！我寧願芳村冇半隻啫嘛，蠍子。湯又有38蚊位，好啊！蠍子湯，又或者穿雪梨燉肉汁，喉嚨有少少痕，飲呢個都好。都唔叫嗰個咯。係啊，咪乳鴿。下午是9蚊8添咋，不過而家冇，係咪？雞可惜都白切鵝啦，幾錢啊？睇下68，可以啊。嗰個180錢咁後邊咧都仲有好多好有特色嘅美食嘅，譬如話呢一個咁啊，西湖牛肉羹，可惜食唔晒打包，幾煩嘅。再睇下叫一個仲有咩？呢個就蝦醬 T 骨啊，即係怕熱氣。呢排喉嚨有少少痛，食得好嘢多。如果唔係呢個都好食，呢個好食。白切蓮藕。白切蓮藕食唔食？白切蓮藕都好啊。定係炒菜啊？但係屋企仲有煲蓮藕未食喎，仲有蓮藕煲。咁啊，辣菜呢啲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啦嚇。豬肉話你雞定白切鵝？我覺得呢個咁嘅臘味腐竹蒸雞咁得意喎，係嘛？試下佢啦。咁啊焗粟米啊，同埋蒜蓉蒸茄子，呢個又好有特色啊。咁後邊都係一啲比較特色嘅菜式嘅，譬如話黑中鵝、孜然羊排。煎釀叫得意嘅叫媽咪煎釀辣椒48，有豆腐煲啦，幾好喎。咩好啊？蠶蟲都有喎。咁啊至於大腸啊各種都有嘅，就唔食啦嚇。建議食五柳蛋，我係好中意食五柳蛋嘅。五柳蛋係啊，雞。五柳蛋雞加個青菜咁咯，或者炒個牛河咁咯。通常呢啲廣東菜舊式嘅咧，炒牛河都好嘅。呢個水東芥好苦嘅，好苦㗎嗰個。好苦嘅，即係酸菜魚啊！你先頭話豬頭角好啊，早幾日先食過。都嗌好又唔知你用食咩？呢個蝦醬豬頭角就我哋落咗單啦。考慮到咧近期過於燥熱，先頭咧我哋決定嗰啲咧全部都冇要到。到過幾日咧，又係飲食好嘢，星期六啊嘛，咁啊，所以咧即係今日食得清淡啲啊。分蹄、碌鵝同埋浸枸杞葉呢啲清熱啊，尤其係浸枸杞葉。咁啊，豬豆角唔食，炸五柳蛋唔食，雞咁啊變咗我咁嘅啫。雞咧係好有特色，佢係攞啲好似煲仔飯咁嘅喎，即係嗰個叫做銅盤蒸雞，即係攞啲臘味去蒸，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啊所以變成鵝。講翻先頭咧，過馬路之前我講個酒店啊，尖雲酒店就係望住永慶坊嘅咧，684蚊最貴嘅啦。而家係旅遊都唔算旺季啦，唔好講淡季嚇，684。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唔平，但係佢真係好好咯。咁啊如果覺得唔需要有窗嘅，咪439咯。我覺得係好過先頭講呢個370。而家珠海特區。珠海特區大酒店邊度？邊度會有珠海特區大酒店？即係平時我哋講嗰啲。新亞酒店就去到大家應該知邊度啦。好遠地鐵。就係人民路咯。嗱，239蚊地鐵都遠嘅，都好遠啊呢個。
呢度全北到村後北道。呢啲係佢人哋俾咗錢推送㗎嘛嚟㗎嘛。麗豐中山八路地鐵站啊，我哋知邊度啦。勝利賓館其實好抵住，舊啲540蚊。勝利賓館應該大家都知喺邊啦，沙面島就喺沙面島，仲有飲茶添。係啊，540蚊。咪包早餐啊709，梗係唔使包早餐啦，行過大同路食雲吞麵咁都幾好啊，係咪？咪呢啲就好遠㗎啦。呢個就地鐵嗰度嗰間。哦。希岸哦。呢啲連鎖嘅咯，呢種就。連鎖就有保證啲，即係你嗰個有嘅都有。住慣住熟嚟，中國大酒店756蚊，呢個係2號線嘅好多人住㗎都。好多人住，幾好嘅，早幾日先去過。有車去香港嘛？係，有巴士去香港。基本上大家都知道咩價錢啦嚇。幾好嘅有啲都，同埋仲有呢個係隱藏㗎，我係想推薦俾大家。呢一間啊，之前咧去八旗園馬路經過啊，因為咧近旅遊區啊，其實幾好嘅，有近天字碼頭，行過天字碼頭就得㗎啦。睇住有嗰啲家庭客咧喺呢度行出嚟，幾錢啦？438蚊今晚，平啲嘅江景房398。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分提啦，佢件青瓜你要夾埋一齊食㗎。我食咗一盤先。應該係咁㗎啦。我哋講緊嘅係咩咧？就係佢件分提下邊有青瓜，我認為係夾埋一齊食嘅，因為始終分提有少少漏㗎嘛。因為分提多過青瓜。哦，原來係咁。咁啊點都好啦嚇，我又試下呢種食法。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唔會夾青瓜食嘅。啲老廣州食法係咁嘅。好好。呢個醬好食。老婆對呢個醬汁非常滿意。哇，好食，40幾蚊啫。48蚊，係啊，咩都冇，仲有青瓜餸添，幾好啊！其實唔應該夾青瓜嘅，冇錯，啲油好靚，我都食得出。佢應該係似似地嗰啲湛江雞嗰啲醬汁嘅，唔該。沙薑係嘛？有啲芫茜，好嘅就係嗰啲油係好香嘅，咁樣一件分提，好透明嘅，可以睇到佢裏邊嗰啲肥瘦相間。呢張台都幾好。而且份量都唔少啊！話就話下邊見青瓜，唔少啊。其實都唔少啊！特別喺度咁多，係咪？有排食啊，幾靚，好似啲火腿，好靚嘅火腿咁，但係佢就唔係鹹底。好正。早知上次唔去嗰度，去嚟呢度啦。自己餐廳啊，我揀嗰啲先得嘅。佢揀嗰啲餐廳。老婆喺度彈緊，我揀嗰啲餐廳。50嘅餐廳都係我揀嘅。佢唔知啲人唔知。係好多觀眾咧係唔知道，好多佢淨係識得餐廳佢揀。我就係幕後嘅金絲。繼續食。做幾多功課啊，大佬？所有餸都到啦，份量超大喎，有啲酒咁誇張嘅喎。我諗住小菜一碟咁啫嘛，係啊，嗰啲枸杞葉多到，咁啊再嚟咧酸梅鵝，我都以為係一例嘅，上到嚟咁大份，即係呢個就叫一例，得唔得個鵝？嗱，佢又好中意食鵝嘅，我中意食雞多啲，咁我而家都慢慢愛上咗食鵝噶啦，因為佢成同佢一食飯多，幾好食喎，真係個調味咧唔係話淨係得個好酸好酸嗰種味嘅，咁啊梗係酸味梗係有少少，酸甜都係好適中。冇揀錯啊！冇揀錯。其實咧，知唔知有冇揀錯咧？我哋上到嚟知道冇位，就知道冇揀錯嘅，一上到就可以好放心咁，點唔使話就住驚呢樣啊，唔知好唔好食。屌你想啊！個汁好好，真係好好嘅，揀嚿呢個啦嚇。呢啲咧索滿嗰啲醬汁，酸酸甜甜，佢有少少似嗰啲可能叫做會唔會叫黑醋嗰種感覺嘅，佢係好結嘅，又唔似話海南雞飯嗰啲黑豉油，但係佢就結黑質感係嗰種，但係味道就唔係嗰種。食開鵝頭咯，我啊，佢中意食鵝頭嘅，佢係食咗個鵝頭，同埋咧個表皮咧輕輕碌過就唔算話好燶嘅，先頭我已經睇啱呢嚿嘅，
我中意呢啲一層一層肉嘅，試下呢嚿先。越咬越香，有鵝香味嘅。咁我食少少飯，接落嚟到呢個份量超多，魚滑枸杞魚滑湯幾多？啲魚滑咁多嘅喎。呢個湯嘅售價係45蚊一份啊，咁已經俾我哋擺咗一段時間㗎啦。好鮮，煲個保溫梗係好啦。魚滑又夠鮮，其實都唔難做得好啊嚇，即係好家常嘅菜。但係呢啲係好好味同埋對身體好有益嘅。啊，老少皆宜呢啲叫做。試下個魚滑，可能樓下就係市場咧多新鮮魚滑咯。有啲唔靚嘅魚滑咧，佢係會有啲骨啊、各種嗰啲古靈精怪嘢喺裏邊嘅。呢個好滑，魚肉嘅成分應該係比較高。點打包嗰樣就夠晒重。佢啲枸杞葉咧超級滑，真係幾好。佢點解會超級滑咧？其實就係摘得夠乾淨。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6點鐘啦，爭10分鐘6點啊。咁啊客人陸續到啊，確實咧中間呢種2人或4人台咧就爭一位客人未到嘅啫。咁啊都幾火爆嘅。咁至於嗰啲大台咁啊，梗係等人收齊工先過嚟啦。呢張台，哇！呢度環境好喎，係嘛？仲有個茶座添。我哋食飽飽，最終埋單係182蚊。咁啊，餐廳啊已經係滿客了，仲有幾張台未到啦。包括面前呢張台咧，個客人都食飽飽去咗行街啦。食飽飽啦，咁咧個餐廳就喺市場上邊。咁啊，雖然話唔去，都入去買個麵包，聽日早餐啦。係中午最抵食，呢度又寫晒啦啊！9蚊擺一隻乳鴿啊，幾好啊，做得近旅遊區又近居民區。隨時咧，可能你哋喺附近住，我仲記得上次我就喺對面撞到一位嚟自澳洲的觀眾住西關，我而家仲記得㗎嚇。既然都嚟到市場啊，又去買個麵包，就係呢度啊！呢度就係多寶街市多寶路市場。買完海鮮上去加工啊，係啊！先頭我哋去嗰個餐廳咧，仲有得海鮮加工㗎。咁你忽發奇想食海鮮喎，咁喺度買啲睇啱先買又得。28蚊買咗一袋蝦，真係快啊！係啊，係啊，仲勁啊！啲菜擺晒喺地下咁樣嚟賣嘅，好熱鬧啊！嗱，而家咧已經係6點3個字啦，多人嘅噃，市場都好多人嚟收工買餸，同埋我仲見到個老闆娘走咗嚟做咩咧？佢可能去採購啊，即係先頭個餐廳嗰個老闆娘啊，係啊，就喺咁陳佢走過去咯，落嚟買啲生蠔咁啊上去煮嚟食，咁都好啊，夠新鮮啊嘛〜冇錯啦，一行完咧出翻嚟就係呢個位置，就係買麵呢度啦。咁我哋有時都會喺呢度買啲麵嘅，呢個幾好，因為佢自己有機器嚟生產噶嘛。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呢種西關嘅市場咯。嗰啲地下有少少濕水啊，昏昏暗暗啊嗰種感覺嘅。我喺度講緊先頭咧，我哋如果知道佢有得海鮮加工，就買啲上去。咁但係今日點呢幾個餸都好食。真係幾樣都幾好，菜又夠清熱啦，嗰個鵝咧都好好啊！我唔係好中意食鵝嘅，除咗燒鵝，但係都送咗幾碗飯咁啊，冇幾碗啊，送咗碗飯啊！如果講到喺西關呢邊咧，突然間想食海鮮，咁去邊度咧？其實呢度係有好多嘅，而且價格亦都唔會好昂貴。你話嗰啲好靚嘅咩大龍蝦嗰啲，梗係冇啊，都係平時我哋食開嗰啲貝啊、蝦啊各種嘅啫。就唔係你留翻成個汁落去做。唔使辣嚇。
往我哋嚟呢個市場咧，都係食飯之前嘅，今日就晏咗啊，都好熱鬧。反而感覺上咧，好似仲熱鬧過食飯之前咁樣嘅喎嚇。咁喺呢度過去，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永慶坊嘅啦。一直往前行，呢度做咩？租房租附近嗰啲寶慶新南約，咁咪好似啱先永慶坊隔離嗰度咯，700蚊啫喎。呢度咧聽下啲街坊吹水啊，睇下佢哋買咩餸啊，咁啊都係一種享受嚟嘅嚇。我懷緬下以前喺度生活的日子，一步之遙出翻嚟呢度又係多寶路啦。往左轉呢度就係過去寶華路嘅啦，一直往前行。嗰邊嘅啦。講下餐廳具體位置啊。小松樓就喺前面打緊雙閃嗰個車嗰個位置。咁喺呢度行過去咧，大概行5-6分鐘到啦，就已經係長壽路地鐵站嚟㗎啦。咁1號線好好記嘅啫。到咧整緊牌坊嘅永慶坊喎，既然都嚟到啦，咁啊當食飽散下步啦嚇，散下步嘅啫，純粹就係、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咧，好似我哋咁樣啊，就算你唔去小松樓都得，咁你中意食辣菜都可以㗎，係咪？咁啊過嚟呢度散下步，附近位不多，餐位不多，去到冇位咁樣。咁啊，我哋咁早去都要坐飛機位。係啊，5點2個字入到去都要坐嗰個位。但係又真好食嘅，翻新工程喎，嗰啲窗都運晒嚟㗎咯喎。咁喺呢度一步之遙咧，行過嚟就已經係永慶坊啦，好方便啊！咁啊行上去，突然間咧就變成係啲年輕人聚集地啦。佢哋最中意嚟永慶坊，再加埋今日咧係一個星期5嚟嘅，咁啊梗係嚟飲食啊玩下㗎啦。喺度圍住我，會唔會呢度就係嗰個月亮橋咧？睇龍船，邊有咁快有龍船啊？我哋喺度研究緊對面嗰啲後生仔喺度影咩咯？咁我估嘅就係呢度會唔會係再等天色再黑啲，就係影呢個好似個月亮咁啊，所以稱之為月亮橋咧？我估嘅就係。我哋每一次嚟到永慶坊咧，都好似有啲新發現嘅喎。今次係見到人哋企喺嗰個橋，同埋對面呢個位置咧係新起啊，應該係飲咖啡嘅地方嚟嘅。呢個，我咧又可以聽到裏邊嗰啲粵曲嘅聲啦，啊，裏邊就係粵劇博物館啦。咁啊食飽喺度行下，幾好㗎。已經望到黃沙，咁啊再嚟呢個位置咧，就係先頭我哋講話嗰個尖雲酒店啦。其實之前都講過2到3次嘅啫，神防有啲觀眾唔係太知嘅啫嚇。其實都係咁咧，廣州要玩嗰啲都係嗰啲地方嚟嘅啫。唔通我同你講石樓江咩？係咪先？你都唔想聽啦，寧願聽到幾次我講永慶坊啊，係咪先？咁嗱呢個酒店咧，今晚嘅價格嚇有陽台嘅咧係600幾，如果冇陽台咧就400幾。咁啊就係咁啦，慢慢喺度行，咁啊食飽飯，周圍走邊度木棉花，執咗一個木棉花翻去煲涼茶啦。去濕，廣州人最濕噶啦，係啊，濕熱體質啊嘛，係啊，大多數人都係咁嘅體質噶嘛。如果你喺呢個酒店住夜晚，咪可以一步之遙嚟睇夜景，又或者朝頭早聽住粵曲醒咯。
咁啊就好方便啦。如果咧要行夠啦，而家啲後生啊，後生咩啊？着晒啲漢服漢服啊過嚟啊，影相。相啊咁樣。哦，跟住食西餐。係啊，去到去東山口又未必着呢種嘅係喎。係係。東山口又都有唔着漢服係嘛？都係喺呢啲古蹟裏邊啊，着下漢服啊，都好嘅。嗰度警察先生查緊身份證，例行公事嚟嘅啫。我在昆明登过一次的。你先去吗？我睇緊人哋啲餐牌，係啊，一般都好貴啊，食海鮮。食海鮮貴，都唔算貴啊。嗱九至蝦78蚊一斤，起碼係咁。起碼有一兩味特價菜啲客先嚟嘅，係嘛？咁樣先識做生意，第度賺翻，廣州人都覺得你冇問題嘅，係啊，你一定要有兩個。肯定係喺第度賺翻㗎啦。咁但係都接受到，有個蝦咁樣幾好。除咗嚟食中餐啊、廣東菜以外，有酒吧咧幾好，幾舒服㗎。呢個夜晚聽下音樂，睇下 NBA 咁，喺呢度影下相。呢個仲勁，椰子雞嘅餐廳裏邊仲有駐唱歌手添，夠晒新潮啊！啲小食嚟嘅，最主要就係飲酒。係。咁隨住嚟到永慶坊咧，咁啊預示住今集影片亦都差唔多結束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啊！而家6點半啫，唔係太晏。下集見啦，拜拜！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拜拜。